Hello，大家好啊！呢一度係1025 LRT 升降機頻道。今次呢，我哋嚟介紹第3集啦，就嚟介紹呢一個80M 嘅港鐵巴士。咁就係啦，就 K76啦。就睇個包裝先啦，就係灰色，跟住白色啦，係啦。跟住呢度寫天水圍啦。係啦，跟住佢個編號係 MQB003，係啦。呢邊就係英文啦，頭先呢邊中文嘅，呢邊就英文。呢邊就係啦，佢啲供應商嗰啲嘢啦。跟住下面就嗰啲注意事項，係啦。咁我哋開咗佢先，係啦。咁就剩低嗰兩格睇下我介唔介紹買唔買啦。好，而家擺喺度先，咁就睇下架車先啦。就睇下路線嗰啲，路線就 K76去天水圍港鐵站，車牌就 NF9153啦，車隊編號804。就睇下左邊車身先啦。咁就你見到呢一度寫咗個港鐵站，係啦，唔係寫天水圍。係啦，咁就呢個顏色呢，如果住大嶼山嘅居民，你哋應該都知㗎啦。係啦，咁佢呢個就係東涌線列車嗰一款顏色，係啦。如果多數呢啲顏色呢，多數都係東鐵大埔嗰邊嗰啲巴士出現過㗎啦，係啦。就搞個鏡頭先，係啦，咁就 MTR 啦。就3個轆，係啦，唔知邊個係回力啦，就係啦，咁就呢個係上車門，呢個落車門，係啦，就後面呢 K76有804，仲有 NF9153，呢邊就 MTR，係啦。都有嗰啲花紋，係啦，就車頂就咁樣嘅，前面就係白色，中間紅色，後面就係灰色，就車底咁樣咯，係啦，車底就咁樣。我睇下會唔會介紹埋剩低嗰2部巴士，唔係3部巴士同1架輕鐵。唔係 sorry， 唔係，我先介紹咗一個輕鐵咁樣咯，係啦，就試埋佢個回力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，係啦，應該係我第一架巴士回力車港鐵嘅，係啦，就今次呢個港鐵巴士嘅回力車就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就鍾意我啲影片嘅朋友仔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 係啦，以及係訂閱我個頻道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就再見啦，拜拜。